唔係今日嘅咩？琴日㗎，好似琴日睇新聞。嗰啲做壞㗎，我都仲做老實生意咯，你班人。好差嗰行嘅空氣。唔敢用㗎你，真係。係啊。咪就係中係因為佢哋真係好笨嘅，嗰個 case 咧係話咧，佢揼嗰啲人個房咧幫人哋做即係啲資料嗰個 assessment 啦，係啦，測試啦，咁就先上咗個房咧，個房就話要收佢錢，佢哋係真係呃㗎。係啊，我聽過有好多 case 咧，唔知佢哋啲人點樣沉咧，攞咗人哋嘅攞佢哋卡咧，之後就碌咗佢，先至同翻你講，之後夾硬收。